喂，喂，阿寶啊，你而家喺邊啊？我而家撩喺樓下咯。哦，你未上去啊？咁就唔好上去啦。我哋瞓啦。唔得啊，好想上去啊。上咩去啫？你前身未攞夠咩？好掛住佢啊。即係咁啦，我過嚟陪你。有啲咩事我撐你啊嘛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你唔好過嚟啦。你搞鬼得掂啊？得噶啦，有咩事我打俾你啦。好啦，唔講住啦，拜拜。喂，寶。喂，喂，寶啊，點啊？我唔同你講啦。喂，寶。喂，阿蚊啊，出邊好多客啊，你仲講電話？嚟啦！喂，台下話要200威喎。哦。哇！你咁多人夠唔夠飲啊？不如嚟多2 set 啦，好唔好啊，靚女？2 set。好，俾啲贈品你啊！多謝晒，好快到啊！慶祝啦！恭喜晒！恭喜晒！我趕時間，今晚約咗人。咁啦，入嚟收。你又叫我買嘢俾你食？原來自己匿埋喺度偷食啊！你都幾胃口喎！冇啊，我冇食啊，我專登留肚陪你。你食自己啦！蚊啊，唔好嬲啦！唔使講嘢，分手啦！分咩手啫？我都係冇食咯，我真係冇食啊，我真係等緊你㗎。分手啊！蚊啊，唔好咁啦，喐啲就分手。我今次係認真㗎，分手啊！蚊，試下再跟住嚟啊！問啊！做咩啫？好痛啊！你癲完未啊？未啊！咁你捨得飛你條女未啊？你講乜嘢啊？你大陸條女啊！頭先先打俾你，叫你爸爸嗰個啊！你睇我電話？你夠 check 我 SMS 啊？好 fair 啫，李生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我唔想再見到你啊！即係你我消失啊！你嗰間鋪頭啊，係我俾錢租㗎，我消失去邊啊？咁你要跑去啊？做咩啊？我中意聽人鬧㗎！姐姐啦！唔好意思。喂！唔該晒喎，老闆娘。唔該晒你啊！有冇搞錯？特登搭飛機翻嚟幫襯，又會無啦啦冇開嘅，你係激死唔激死啊？老闆娘，老闆娘，你唔認得我啦？我係表姐啊，我之前成日嚟幫襯嘅咧。老闆娘，你做咩唔開鋪啊？東主有喜，老闆娘，你有喜啊？唔係我啊。點解唔見你男朋友嘅？老闆娘，不如你做埋我生意啊！我聽日又飛啦。我唔係老闆娘啊，間鋪頭都唔係我㗎，以後都唔係啊。阿寶，我是琪琪啊，從小一到初一都坐你後面的嘛。啊！你到哪裡啊？好久不見啊！對啊，好久不見。你說廣東話啦，我聽得到。點解你會知我喺度嘅？我在雜誌上看到你，所以特地來找你的。哦。這是我男朋友 Michael。你好。你好。不好意思。喂，小麗，阿寶，
真的很好誒。奇邊係啊，小生意嚟啫嘛。琪啊，其實你報咗之後咧就失咗蹤，你之後去咗邊啫？我去了台灣。台灣？你忘記我媽是台灣人啦？嗰時啲同學傳你屋企人破咗產啊！破產？其實剛好相反，那年我爸發了財，6合彩，3000萬啊！咁發咗達更加唔使走咯。我爸本來拿那一筆錢想要做生意，沒想到一場金融風暴，什麼都沒了。好運只是噩夢的開始，所以我一直相信自己。你太悲觀了吧？你可以相信我的。男人呐，才是最不可以相信的。我介紹我男朋友俾你識啊，阿俊啊。他想去拍戲，好犀利啊 Michael 他是第一次來香港，第一次啊？那你真的要吃多啲啦，我們的甜品最有名的。這叫什麼名堂？旺個思美露。好吃嗎？唔係咁講嘅咩？你男朋友還真可愛。阿寶，琪琪，Michael 啊，不要，有冇咁追啊？你坐埋入邊先。阿寶，做咩事啊？琪琪失戀啦，飲到醉晒。唔得啦嘛。啊，沒事。咁點算啊？不如你送佢翻去啊。好啊。 6號啊，32號啊！我唔係老闆娘啊！老闆娘，你打嚟做咩啊？我唔見一部電話，你唔見咗個電話關我咩事啊？睇下你有冇見到啫。我點解會見過啊？我明明放咗鋪頭度啊，琴晚嚟之前我仲見到噶。喂，你咁樣講即係話我偷你電話啦？唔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想問你有冇見過啫嘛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分咗手噶啦，你唔好借頭借路打嚟啊！你吔招啦！蚊，衰人真係唔夠膽作怪啊！啊，你話騎呢傾，今日做乜咁好死，請我哋食 lunch 啦？佢出咗名度噶喎。呢個我知，佢今日特登啊約佢個 fiancé 俾我哋見啊。咩啊？咩話？ fiancé 啊？咩啊？佢入咗信啦，下個月嫁啊嘛。佢都有人要？好，做緊做晒。去啊！冇嘢行啊，好肚餓啊！你新嘢遲唔遲啲啊？我開定茶等你哋，仲叫晒點心添啦。唔好意思咯。嚟，等我介紹我個 fiancé 過你哋識。呢個就係我嘅 fiancé Henry。Hello，你好。我好似喺邊度見過你啊！冇理由。Henry 咧，佢係英國華僑嚟㗎，啱啱先翻嚟做嘢啫嘛。咁你個 fiancé 係做盛行㗎？我做 financial controller。又真係幾粗。